28，我哋啱先上咗一個VN3嘅呢個嘅28號啦。咁我哋咧，咁因為唔夠5個站，所以我哋總站就係樂華。咁我哋一陣樂華見啦，拜拜。好啦，咁我哋咧就已經嚟到第5個站啦，就係觀塘車站旁嘅之城啦。咁咧呢一個站咧，全部車其實都係基本上翻藍田啊、明月湖村嘅。咁我哋咧啱先睇到咧就有277E係話2分鐘嘅啦，跟住咧我都睇到259D都係話2分鐘。咁我哋睇下邊一架嚟先啊？唔係喎，259D話1分鐘嘅喎。咁我哋睇下邊架嚟先啦。第一陣上車再講，拜拜。我哋咧就已經上咗車啦，係259D快線嘅。咁我哋咧而家咧第5個站就係香港嘅鯉魚村總站。咁我哋落架車就睇下可以搭到咩線啦。一陣再見，拜拜。咁咧，因為咧聖安多尼村嗰度係幾乎係嗰啲車都係有啲唔係有啲多數都係唔出觀塘嘅，而且都要等好耐，所以小弟就決定喺藍田站落車。咁我哋一陣藍田站再落車就睇下邊架車最快嚟。咁我哋搭咗藍田站嗰架車之後咧，就會係亦都係我哋嘅最後一程啦。咁我哋一陣睇下啦，拜拜。咁我哋咧今日真係唔知係咪踩咗狗屎啊！我哋嘅最後一程竟然搭到玩緊嘢啊！AG9874搭呢一架601啦。咁咧我唔知係咪踩咗狗屎啦！鐵甲行601，橙牌喎，仲要係。咁我哋睇5個站之後喺邊度啦？我哋咧第5個站都有危險，加入唔着。咁你到時候落咗車先，我都會一路落咗車都會影架車，因為咧真係實在太幸運啦今日。咁咧因為啱先小弟咧就見到個鐵甲開啦，而家我就覺得好驚喜啦，所以我就唔想嘥咗呢個機會，所以咧我就決定喺總站補搭落車，希望大家可以見諒啦。咁我哋咧嘅5程5站就完畢啦，我哋下次再玩啦，拜拜。